先講你個名啦嚇，係就係增加健康，嗯係咪就係因為你媽媽喺你好細個，其實一出世嘅時候已經知道你個腎唔係咁健康，咁所以係特登去幫你改咗呢一個名咧？其實當我出世嘅時候咧，即係醫生咧就發現我嗰個腰間咧比較脹大咗，跟住即係嗰陣時唔知咩事啦，跟住之後就去檢查，之後咧就發現咗原來我兩個腎咧都係有生啲水泡嘅，一對都係生水泡。咁就因為嗰陣時即係都係80年代啊，咁啊對呢個病咧就唔係太熟悉。咁咧，但係外國咧就好多案例嘅，香港就好少嘅當時。咁後尾再經過醫生去追查，咁樣就發現我有一個患即係一個叫多囊性腎病，即係會生水泡啊咁嘅一個遺傳嘅腎病啦，咁樣遺傳嘅嚇。所以就特別去改咗呢個名，希望可以增強你嘅健康，係咪？因為當陣時咧，就我媽媽同埋我婆婆就將我就拎去俾黃大仙去改名。咁喺黃大仙咧就俾咗3個名，我媽媽揀嘅：曾健、曾聰，聰明個聰；曾敏，敏捷個敏。咁我媽媽就覺得即係健康最緊要啊，同埋我嗰個身體有病啊嘛。於是就揀增健啦，增加健康，希望即係長大會冇事啊，健康啲啊咁樣。係嗱，喺咁細個嘅時候已經知道有呢一個嘅病啦，係咪？你媽咪喺照顧你嘅時候，係咪俾你食嘅嘢啊，或者要你休息嘅時間，其實從小到大都同其他嘅小朋友係唔一樣咧？其實我媽媽本身都有病嘅，有呢個哮喘病嘅。咁好唔好彩啊？即係佢又唔可以出街去買餸啊咁樣。咁所以我好細個，佢已經教我去買餸啊、照顧自己啊、點樣煮飯啊。即係佢將佢整個人生去教我點樣去照顧自己。咁所以其實喺我細個嘅時候已經係自我照顧啊。其實嗰陣時係大概幾多歲咧？即係已經叫你去買餸啊？小學4年班。咁就開始。咁當然啦，即係我媽媽佢知道我有個病，咁啊飲食上啊都會有一啲嘅指導啊，即係要淡啲啊，唔好咁油啊。咁喺我主要都係我自己習慣照顧自己多啲，反而我會照顧翻我媽媽添。咁嗱，譬如你咁細個啦嚇，知道自己原來健康同其他嘅同學係唔一樣嘅，你嘅感受係點咧？我記得嗰陣時我翻小學啊，咁啊有嗰啲PE 堂噶嘛，咁我永遠都係唔上嘅，即係會上唔到嘅，因為當時我媽媽將我個病就會話俾嗰啲先生知，先生咧就覺得即係無謂撞親個腎啊，驚我腎啲水泡會爆啊咁樣。於是咧永遠我都係上唔到 PE 堂嘅。咁我覺得就係其實我會好似少咗啲嘢咯，即係少咗啲運動啊，因為睇同學都係話好開心啊，打波啊、游水啊好多嘢，但係我永遠都係只係得個望字咁係有啲缺陷嘅。咁但係形成我嘅性格就係我對於運動都係一般嘅啫，我唔係話太大興趣咁樣。咁但係譬如好似話食嘢啦，咁你知而家好多小朋友其實佢哋都會食好多零食噶嘛，但係零食嘅鹽分係好重嘅，咁嗰陣時你係冇得食噶咯喎，未試過少啲咯，但係都會食嘅，即係細個都會曳噶嘛，即係咩雪糕啊、薯片啊都會食嘅。咁但係即係食嘅時候咪唔好食咁多，即係嗰陣時阿媽都會看住㗎咁樣啊，譬如有公公啊。都會舅父都會 mon 住我，你唔好食咁多啊，咁都會嘅。呢一個係遺傳性嘅病係咪啊？咁我知道去到你大個之後，其實嗰個病係嚴重咗嘅喎。其實係我28歲，即係08年嘅時候，咁就開始其實我一直咧都係有醫生 mon 住我嘅，覆診啊睇住嘅。咁我讀數咧都係比一般人高啲嘅即係一般人係100樓下，咁我係400幾啊咁樣嘅。哇多好多喎！係啊，咁但係醫生都話都 mon 住先啦咁。後尾到08年嘅11月咁上下，咁就開始升到700幾800度嘅讀數。咁於是醫生話：唔得啊，你一定要洗腎啦。如果再唔洗咧，就好大生命危險啊咁樣。咁嗰陣時其實我都覺得已經係譬如我個人會腫啊，會行嘅時候又會行得好辛苦啊，唞唔到氣啊，食唔到啊，反胃想嘔啊咁樣樣。呢啲全部都係即係叫做血中毒啊！
嗰個嘅病徵咁樣，咁所以全部都係我係即係開始身體個功能好差啊咁樣，小便又好少啊咁樣咁開始醫生話一定要排期要去洗腎啦咁咯。係，但係嗰陣時有冇揾出一個原因，點解你嘅毒素會咁高咧？即係譬如你話我哋一般係100以下，但係你已經400幾啦嗰陣時，已經有冇話喺食物上邊去調查？有啲咩出咗一啲差池啊？又或者係咪唔夠瞓啊？諸如此類。其實醫生就冇好講明話，即係咩原因去導致我突然之間會差咁多。咁但係即係因為呢個病咧都比較會突然之間會病發嘅。係。譬如我爸爸咁佢我爸爸到咗60幾歲都未病發嘅，都冇事嘅。咁只不過係因為佢嗰個心臟，因為有啲爆血管啊，先至去即係有啲 check 到佢個腎啊、肝啊嘅問題咁樣。咁但係呢個病如果冇乜特別嘅情病發嘅話，係唔覺嘅，根本唔知嘅咁咯。即係主要係醫生係 check 住嗰個血啊咁樣。但係話點解短時間咁快會咁緊要咧？係醫生都唔知嘅其實。嗱，你話你開始要洗腎嘅時候係28歲，28歲係咪？28歲嘅時候，其實你已經喺社會上面工作緊啦，係咪？咁但係洗腎其實對於日常生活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嚟喎，係嘛？你嗰陣時點樣去克服呢一種嘅心理上面嘅痛苦咧？我會覺得係基本上開始嘅時候，主要係生活上，即係譬如我要個工作要停止咗啊，唔可以再返工啊，或者即係見朋友嘅機會少啊，因為要住醫院啊，要做手術啊，同埋要定期去洗腎啊咁樣樣。咁呢個反而係生活上嗰個係要適應返咯。其實你話心理上咧，其實因為我媽媽即係喺我好細個嘅時候就不停同我灌輸話你有腎病啊，你要洗腎啊咁樣。咁所以我其實到我28歲嘅時候，我覺得時間到啦，時間已經到啦，咁冇乜話特別好唔開心啊，點樣去重新適應去應付，又反而係心理上係少嘅呢樣嘢咁咯。咁你喺譬如病發之前，你係做咩工作嘅？拍攝嘅，即係做一啲拍一啲event 啊，一啲學校嘅一啲 function 啊咁樣。係，但係嗰啲都係即係真係我哋半個娛樂圈人啦，係咪？即係算係娛樂咯，係啦。咁突然之間一個好多姿多彩嘅生活變咗做一個病人喎，係嘛？即係身邊嘅同事會唔會突然之間覺得唔明點解？又或者係要對你特別嘅呵護咁樣去？反而同事譬如我嘅上司咁咧，佢係好明白，即係話我都會有同佢講我個病，佢係好明白嘅，好關心嘅。咁就都冇乜特別嘅話，有乜好唔同嘅照顧啊咁樣都冇嘅。其實嗰陣時咁其實都好感激佢，好即係都係唔止係上司下屬，即係一個朋友嘅關係咯。係，因為我曾經有聽過一啲病人就係話，其實別人對佢嘅眼光或者係照顧，亦都係一種壓力咯。係，反而我嘅朋友、屋企人都對我好好，咁就冇呢一方面嘅壓力就冇嘅。係咪就係因為開始生活上面有個轉變，你就開始寫作啦？其實寫作係我細個已經中意嘅，咁我中學已經開始去投稿啊，參加啲校際比賽都有嘅。咁就唔知點解，或者係我嘅性格比較偏向靜嗰方面咧，我係中意自己一個人去寫嘢啊、睇書啊嗰方面多啲嘅。咁所以而家我譬如我寫作啊咁樣，其實係好覺得係天生嘅，好自然會做呢樣嘢嘅，我覺得。係嗱，譬如好似你啱啱出咗一本書咁樣啦，咁其實你就話用咗6年嘅時間去寫。呢6年裏邊，你就將你自己嘅心路歷程寫晒喺裏邊，係咪？其實你係想分享俾啲讀者知道啲咩咧？其實即係好多，即係我識咁多朋友咧，好多都係唔明白腎病係咩嚟嘅。有啲人甚至乎話洗腎係咪拎個腎出嚟洗啊咁樣，有啲好搞笑嘅一啲誤解。咁即係我想以我嘅經歷啦，其實就寫本書就希望話俾一啲唔識或者唔知洗腎係咩啊、腎病係咩嘅一啲朋友咧，就好清楚話俾你聽我成個病發嘅過程啊，有咩唔舒服啊，有啲乜嘢需要注意啊，跟住又到洗腎啊、洗血啊、換腎啊，成個過程
我希望咧，即係本書可以令到更加多嘅朋友咧，去關心、了解一個腎病患者係點樣嘅生活，佢有咩想法，又點可以更加照顧到佢咧，更加好咁樣樣咯。係係。嗱，而家我哋去到廣告啊，轉頭翻嚟咧，我反而想你分享多啲，就係你嘅正能量喺邊一度揾翻嚟嘅咧？黃增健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超人咯。係有超人嘅意志力㗎。你諗下，你一出世，其實已經知道自己兩邊嘅腎係有好多水瘤啦，係咪水泡啦咁？咁然之後細細個其實見到啲同學可以做運動，你又唔可以啦。食嘅嘢亦都要特別小心啦。咁到28歲病發嘅時候，要洗腎啊，又要做手術啊，等等等等。其實你而家講到好似好輕鬆咁樣，其實個過程係辛苦嘅，係咪？辛苦嘅、痛苦嘅，因為由病發開始有病發嘅痛苦啊，洗腎即係洗肚、洗血都有唔同嘅階段嘅痛苦嘅咁。咁所以其實係叫做捱過咗一段咁長嘅日子啊。而家講翻就好輕鬆咁，但係嗰陣時度過嘅時候就即係都唔簡單嘅，即係每一日度過啊。譬如我試過，譬如洗肚嘅時候要插個喉喺個肚嗰度，跟住放啲水落去做一個療程咁啊嘛。但係有一段時間我係試過條喉塞咗嘅，咁咧就出唔到水，咁啊跟住醫生要洗血，急性洗血就插頸，咁啊有好多痛苦啊。其實嗱，我想了解一下，你話洗肚啊嚇，即係呢個我真係接觸你呢個訪問，我先至真係第一次知，因為我不嬲我知道洗腎要洗血啊嗰啲咁，點解要洗肚咧？同埋點解嗰條管係會塞嘅咧？其實洗肚嘅意思其實即係話打個比喻啊，就係類似我哋吊鹽水。不過吊鹽水咧就係嗰條管咧插喺手啊嗰度。而洗肚咧就係將個管咧插喺個肚嗰個腹腔嗰度，去放一啲叫做透析液落去個肚度咧，就令到個腹膜佢可以去經即係毒素啊經過腹膜就去吸收喺水裏邊，再排翻出去，即係透過一個透析液去排出個毒素。就係因為你嗰個毒素好多。好多同埋我嘅，因為腎壞，因為腎係負責係嗰個排毒㗎嘛。但係我就完全係排唔到毒。咁所以就要透過一個透析液咁去排呢個毒素咁樣樣嘅。咁呢個係最基本或者係最簡單嘅一個洗腎嘅一個講法啦。但係嗰條喉管入到去之後，入到個肚之後，先至塞咗啊！係啊，到時係即係嗰陣時其實係嗰個管，因為佢要吸啲水㗎嘛，佢係將個腹膜咧就黐埋咗啊，黐埋咗就纏住咗，咁所以就出唔到水啦，要用個手術將佢解翻開先得。其實喺死亡即係生死嘅關口喎。嗰陣時又冇話諗到生死嘅，只不過係要面對咯，不過係痛苦嘅，即係我都知道好多腎病嘅病友係面對緊個痛苦嘅，其實。咁我睇到你一啲嘅訪問啦嚇，其實就係好彩係因為你而家係有人捐贈呢一個腎臟啦，係咪？咁所以你可以做到個手術，可以而家可以話叫做係重生啊！重生係咪啊？係咪你而家嘅感覺又如何咧？首先即係我好多謝即係捐腎俾我嗰個家庭啦，即係佢要願意將嗰個腎臟捐俾我啦咁。咁就另外就係我覺得即係我唔需要再面對洗腎啊嗰種痛苦，同埋我可以即係重新去做翻我想做嘅嘢包括我想做寫作啊、拍攝啊，或者有啲夢想我想去完成啊，而家我都可以慢慢去能夠做翻咯。所以其實即係講到最後就係好感激，即係嗰個捐贈器官嘅家人。因為我就係睇到你，我先至更加明白原來器官捐贈真係可以改變人嘅一生啊！係咪？同埋唔單止係我或者我嘅家人啦，我嘅另一半啦，咁都會即係因為以前佢哋會好擔心，即係我成日住醫院啊。又唔知會發生咩事啊！有陣時聽我又話：哎呀頭暈啊，食唔到嘢啊，嘔啊，唔知點算啊咁樣。而家即係都已經
成為過去啊，已經。係。咁你頭先講你嘅另外一半啊，今日都有嚟到我哋嘅錄影廠啦嚇。咁我都講話，其實除咗你好厲害之外咧，其實另外一半係值得我哋去尊重嘅。因為你諗下一樣嘢就係，其實佢認識你嘅時候，你係一個病人。病人。即係其實你係一個嚴重嘅病人啊！我睇你係咪？嗰陣時係洗緊肚嘅。係咯。其實你點樣同佢認識㗎？我係喺網台認識嘅，即係因為嗰陣時我係負責係寫廣播劇，同埋係做一啲後期嘅製作。咁佢係嚟學點樣做嘅，咁所以就慢慢就識咗咁樣咯。係。你有冇問過佢？其實你係一個咁嚴重嘅病人，又未知道明天會是如何。係。佢點解會愛上你咧？佢都有答過，就係話佢係膽薄膽啊，其實即係佢都係當然係中意啦，咁但係都要試噶嘛。咁同埋佢都係醫護人員啦，咁所以就好明白呢個病究竟係點樣樣啊？會唔會有將來啊？如果換腎又點？唔換腎又點樣樣啊？咁佢係清楚嘅嚇。咁當然係佢好勇敢啊！嚇，呢個係要俾翻個 credit 佢嘅呢個。係好一個好強嘅女人啊，都係係咪？即係因為其實照顧病人一啲都唔容易，同埋即係雖然你話佢未必可能好多時要落手落腳，但係要照顧一個病人嘅心理，同埋佢亦都要比你更強啊嘛。係啊，尤其係即係洗血嗰段時間嗰年幾時間咧，佢基本上係好多時都係去一放工就去接我翻屋企啊咁樣。咁其實係即係叫做，因為我知道洗血好痛苦啊，同埋好多病人咧都係哇好辛苦啊，有陣時會嗌啊，會暈啊。係啦，嗱，正如你頭先所講啊嚇，有啲人誤解咗洗腎洗血嘅時候，係咪攞個腎出嚟洗啊？點樣？其實嗰個你話好痛，即係好辛苦，有人嗌，係咪就係嗰個喉亦都係插入去個腎嗰度？或者咁樣講啊，我洗肚嗰段時間咧，嗰種痛苦就係因為嗰條喉喺個腹膜裏邊。係。咁當佢開始即係洗腎嘅時候咧，佢條喉會周圍喐噶嘛，有陣時會掂到啲神經線，咁就好痛嘅。係會半夜痛醒嘅嚇。譬如同埋有陣時，因為我要入嗰啲水要入2公升水喺嗰個腹腔裏邊咧，咁瞓覺嘅時候係會頂住個橫膈膜嘅。即係其實要過夜嘅，洗過夜嘅。係啊，我就要過夜嘅，即係用一啲因為醫生吩咐啊咁樣。咁就會頂住，會有一啲胃酸倒流啊，會頂翻啲胃酸啊，會醒啊咁樣樣，同埋容易腹膜發炎啊呢樣嘢嚇。咁洗血嘅話咧，就有陣時會因為每次開機咧，就其實可以俾大家望下咧，就係話洗血咧就用手洗嘅。咁咧就喺呢個位咧就會有做一個手術，就係將動脈同埋靜脈黐埋嘅。跟住咧用呢兩個位咧，針口位咧就去插針啊，即係去抽翻啲血啊，跟住入翻去咁樣樣。咁就呢個過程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其實係會個心會好唔舒服啊，會翳住啊，會頭暈啊，同埋有陣食嘢會好辛苦啊咁樣。咁就呢個係洗血嘅辛苦啊，其實即係每個人去洗血洗肚都有唔同嘅，哇！即係好似好折磨咁樣樣，其實。所以其實要經歷咁多，譬如我見到你嗰啲傷口啊嚇，而家係一個冇血流出嚟嘅傷口，但係我睇到會好難過，好難過就係你嘅經歷唔係我哋一般人能夠想像到啊。或者咁樣講啊，即係每一個有患病嘅病人，不論佢係腎有病嘅，或者係心啊、肺啊、肝啊，佢哋面對嘅都係一個痛苦，或者一個未知將來點樣樣。即係所以每一個患病嘅人其實都好勇敢嘅，其實都唔單止我一個，我只不過係咁啱即係個過程完咗啊，咁講翻轉頭嘅啫。但係好多而家呢一刻都係喺度受緊苦嘅。係，你覺唔覺得譬如你今次你自己出書去分享嘅所有經歷啊，而家俾我哋更加認識正確嘅，即係譬如洗腎啊、洗肚啊等等，你覺唔覺得你而家有一個好大嘅使命，就係去鼓勵一啲患病嘅人？其實我本書即係所寫咧，都係首先就係話希望啲
患病嘅人或者嗰個嘅家屬會更加清楚個病係點啦。同埋即係我係好想推廣器官捐贈嘅，因為呢樣嘢係直接係我受惠㗎嘛。同埋我係想有一啲嘅一啲捐助咧，去俾翻一啲腎友嘅組織咁樣樣咯。咁即係我想推動腎病啊嘅希望更加多人咧去關心腎病嘅人啦，同埋係希望更加支持翻而家仲係患緊病嘅病人，呢個好重要嘅，我覺得。好多謝你啊，曾健，好多謝你今日嘅分享。多謝 ，thank you， ，thank you，拜拜。